Hello, welcome back to Fizzy Friday Club。我係 Fiona，我係 Jacqueline。我哋今日要帶大家一齊翻去我哋嘅 early 20s，或者更早之前。點解我哋會想開呢條題呢？其實係可能真係因為生咗日之後，有多咗一啲新嘅諗法，就係我會成日都諗翻轉頭自己嘅成長過程咯。哦，你人生走馬燈喎。係啊，我有少少人生走馬燈，唔知點解。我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究竟 adulting 呢一樣嘢，成長或者成年呢一樣嘢，究竟係一個 ceremony 定係一個 ongoing scam？我記得我同你傾呢個嘅時候，我講咗一個句子，就係我話係好多個好特定嘅 moment，然後慢慢地發生嘅過程咯。即係一個 mix of everything。最 iconic 地講一個成年就係18歲，即係好個既定嘅概念就係18歲，你換咗張身份證你就係成年人啦。係啊，嗰陣時嚟講嘅我咧，我係 mentally 覺得我係，但我諗翻轉頭，應該我未係一個 qualified 嘅人，因為到而家我都覺得我係一個唔 qualified 嘅。我覺得就係因為我臨近生日之前啊，我就不斷有一個諗法係，我覺得我好似有啲 underachieving，但係有一種比較 negative 嘅諗法係覺得我就嚟30歲啦，但係我好似唔知自己做緊啲咩。但係諗翻轉頭，其實30歲好似都係一個啱啱開始咯。而家我覺得，即係過咗若干年之後，即係唔需要俾嗰個數字，或者即係大家覺得我25歲就要結婚，跟住28歲要生仔。當然有人中意呢一個規劃，你有呢個家庭觀念咁絕對係好，但我覺得冇亦都唔需要去追住嗰個 timeline 嚟去進行咯。Yeah， 我諗可能係我對於成年呢樣嘢有一種幻想，有一種細個嘅時候諗，我覺得做一個大人就係咁樣嘅一個模樣㗎啦。但係好似當我去到呢個歲數嘅時候，就有少少，is it really what am I doing? I don't really know what I'm doing. Yeah， 但係細個嘅時候係有帶住一個rose-coloured glasses， 即係你睇所有嘢都係好美好，你好似覺得大人係知道佢哋自己做緊啲乜嘢嘅。係啊，跟住原來大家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係啊，我覺得呢個係理想同埋現實係嗰個分別咯。我又想 dig deep，即係可能諗翻一啲細個嘅時候成長背景啊，或者可能會唔會係有啲家庭嘅觀念去塑造到我哋對於成長或者大人呢一樣嘢嘅一啲，you know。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咧，因為我哋傾嘅時候發現我哋嘅 background 係超級唔同啦。我係獨生女啦，由細到大都係讀同一間學校嘅。係呢個係罕有嘅。我係由幼稚園到我中學畢業，我都係同一個 campus，10幾年都係同一間學校度讀書。我咁多年嚟第一次踏足我呢一間學校以外嘅環境，就係升大學嗰個 step，就係我行咗出去呢間學校。而嗰陣時我升大學已經18歲，18歲未？係啊，好似18啦應該。跟住喺入大學之前，我第一次接觸我學校以外嘅社交圈子，就係我去翻第一份 part time 咯。而嗰份 part time 就係翻KFC 炸雞。我好好奇其實點解你會揾到呢份工嘅？其實係因為咧，我記得我放榜啦，我哋就屋企人就去旅行，跟住翻到嚟嘅時候咧，揾 part time 已經俾人辭啦。可能同一時間嗰啲人已經去咗翻啲靚啲，可能就係去賣衫 sales 姐姐，教班，我就冇咯，因為佢哋已經唔請我，而我亦都唔想遠離我屋企太遠，我想係喺屋企住嗰個 area 範圍，咁我就去咗翻 KFC。哦，哇，OK。我好單純地諗一程車同埋免費嘢食。係喎，佢會包你膳食噶嘛 suppose。包膳食啦，然後有時夜晚佢賣唔晒，其實佢會俾你拎走。我真係食到唔想食咯，嗰段時間係真係食到唔想食。葡撻係放題，個蜜糖鬆餅係放題食啊。 Oh my gosh！嗰陣時就係我第一次接觸我嗰間學校以外同我同年嘅人，而嗰樣嘢對我嚟講係衝擊嘅，因為大家個 background 太唔同啦，即係佢好多大家眼中怪啲嘅人啦，或者有啲姨姨佢哋係晏晝要去接小朋友放學，跟住去翻 part time 嗰啲，嗰個時候我就開始學點樣同我本身既定認知嘅人以外嘅人去社交咯，而我係從來未試過噶嘛。我覺得嗰個體驗係幾得意，我第一次 feel 到原來返工係咁樣嘅。你覺得嗰陣時嘅你有冇一個感覺係變成一個更加獨立嘅人啊？嗰陣時 independent
對於你嚟講其實係啲咩？我嗰陣時嘅 independence 我覺得好簡單嘅，我夜晚自己一個人搭到巴士翻屋企，我都覺得自己好 independence 㗎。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你唔會覺得你要交租式 independence 㗎嘛？因為嗰陣時係好，因為有時放工係商場閂門你先放工，夜晚嗰啲可能10點。我嗰陣時覺得我自己搭到巴士翻上山，再行到翻屋企嘅，我覺得我就係一個大人啦嗰陣。Oh my god！係咪好簡單啊？係啊，我有諗過好得意嘅嘢㗎，就係其實咧18歲咧係等於1歲嘅大人咯。係啊，你係由零開始咯，所以其實到30歲你先做咗10幾年人，你都係個 BB 咯。係，我仲係一個少年咯，我係數學唔係咁好，即係10幾歲嘅大人。12、13。12、13歲嘅青少年咯。係，同埋我覺得嗰陣時嗰個獨立係你都唔係真係獨立。Compare with 我而家搬咗出嚟住，我去咗外國，我唔知你有冇呢個感覺，因為你同屋企住，你唔使自己煮飯，你唔使交租，唔使交水電煤。你連屋企啲嘢壞咗，你點整你都唔知嘅時候，我覺得都談得上你係一個真係獨立咯。我唔知有冇呢個感覺。的確係嘅，我覺得始終喺我哋兩個嘅成長環境，我覺得認真講咗，其實喺香港出生係一個非常之幸福嘅一件事。係好老土咁樣講，但係諗翻轉頭其實係好幸福，即係好保護同埋，即係我哋屋企背景可能相對比好多人好啦，屋企都好保護同埋好多 support 啦。變相你冇一個真正嘅機會 step out of 個 comfort zone。係。去到我27歲搬過嚟，我先真係 feel 到呢一樣嘢。你嘅 background 同我咁大分別嘅時候，你有冇呢個感覺嗰陣時？我係家姐嚟嘅，我下面有3個細佬妹。好多人。我屋企係長期都好多人嘅，所以我諗對於我嚟講 independence 甚至乎係 responsibility、責任呢一樣嘢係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就已經有少少潛移默化咗落我個人入面。因為家姐係即係礙於我家姐呢個身份係我要有呢個 responsibility 去睇住啲細個咯。你嗰個睇住係屋企人，即係爹哋媽咪會話你要睇住細佬妹，但係你本身與生俱來覺得我係家姐，我要睇住你哋。我覺得 both。我有諗呢條題嘅時候，係真係有認真諗翻，究竟細個嘅時候我係點樣 operate 嘅一個人。我會認為我係一個都幾嚴厲嘅一個家姐。因為我唔想佢哋犯錯，然之後俾人入我數啦，甚至乎係俾人鬧埋我嗰份啦。同時間我亦都覺得我作為家姐，我有一個責任要令到佢哋變好咯。唔知點解。你想成為佢哋嘅 role model，或者你唔想佢哋行差踏錯？我覺得兩樣都有啲咯。我仲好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我會走去買嗰啲練習簿咧，我會教佢哋學下一年嘅生字咯。你自主地去做呢？我自主地去做呢樣嘢。好嚴格啊！呢個家姐係咪？我覺得係我有少少俾以前嗰啲補習社 miss 影響到嘅，即係覺得我都想 cultivate 到屋企入面嗰個環境係佢哋可以學到嘢，即係我哋唔係淨係玩嘅放暑假嘅時候，我哋都學習娛樂嘅。係啦，即係少少 cliche， 但係諗翻轉頭嘅時候，其實冇人叫過我咁樣做嘅咯。從來冇人逼過你去。係冇人逼我，但係就係嗰陣時有一個唔知喺邊度嚟嘅責任心。你覺得有冇有一個諗法係你想扮一個大人咧？To a certain extent。我覺得有啊。我覺得我係有少少 fake it until you make it 嘅感覺。依家諗翻嘅時候，但係你有冇覺得扮啊？去到真係你去理解嗰個社會嗰個現實嘅時候，你有冇嗰個衝擊喺呢度嘅咧？如果我真係要諗我個 independence 嘅話，係我拎住咗我身為家姐嘅呢個經驗，然之後點樣 apply 落去個社會嗰度嘅話，我會係我第一份工。你第一份工係？我個第一份工係我喺一個暑期班嘅英文 playgroup 入面做 assistant。你記唔記得自己點樣揾翻嚟？我好努力咁樣去諗翻究竟係邊個介紹呢份工俾我，完全唔記得。但我淨係記得我係要去屯門有一間小幼稚園咁樣嘅地方，佢哋就係嗰陣時會搞一個暑期班啦。喺入面咧，我嘅角色就係唔單止要照顧嗰啲 playgroup 入面嘅小朋友啦，我仲要係負責幫老師同埋
家長做溝通嗰個人，因為通常你知呢啲暑期班咧教英文嘅話咧，嗰個老師一定係外國人。係因為佢哋個生招牌就係我哋有請外籍人士。係啦，外籍人士一定係老師嚟嘅。咁所以有時候如果係要同家長溝通啊，又或者係同翻公司嗰邊可能做啲接合，即係我要幫手拎啲教材啊嗰啲咁嘅嘢，都係我做。我覺得你呢一份第一份工係好多唔同嘅 party，所以你會去接觸。係啊。即係我係有接觸呢個小朋友啦，即係要 ensure 佢哋上堂嘅時候真係上緊堂啦。我同老師又要有溝通啦，跟住老師同我同埋家長又有3方面嘅交流。講緊嗰陣係都係18、19歲㗎嘛？唔係啊，嗰陣時我好細個㗎啫。再細個啲。係啊，我記得嗰陣時係 Form 4嘅暑假定 Form 5嘅暑假。好難啊！我覺得如果以我嗰個年紀，我要即係我諗翻，如果我中4、中5要去同啲小朋友家長溝通，係完全係衝擊咯，我覺得。我覺得呢個係我想講與生俱來，但係又好似唔係。我覺得係有少少係我個性格，再加埋喺屋企個角色組成埋嘅一嚿嘢咯。我就可以令你 capable 去做呢件事。係啊，我係唔怕醜嘅一個人嚟嘅咯。亦都係唔怕去講，即係唔怕去同人哋接觸嘅一個人。所以 in a way 我係一個 righteousness 係份工係咁啊嘛，咁我咪做咯。好叻啊你！我唔得㗎。多謝。我返 KFC 係冇呢啲㗎嘛，我係做收銀姐姐，我唔知啦，而家應該係已經係自己撳機賣㗎啦。以前係即係講緊遠古10幾年前，KFC 係有櫃位嘅，咁多位小朋友係有真人服侍你。依家應該都有嘅，只係少啲啫，我估。你係係啊，但係你係一排，你記唔記得以前 KFC 一排有櫃位，大家要排隊㗎嘛。大家就排隊，然後我就係前面收錢，又轉身落去夾雞嗰啲姐姐。因為一次係 serve 一個人完咗先到下一個人。係啦，然後你收銀個姐姐係要包辦所有不蘑菇汁啦、夾桶餐啦、撳可樂同埋整檸檬茶都係我一個人做嘅。哇！但係其實我覺得嗰陣時候玩嘅咋，你冇責任嘅，公司你跑唔到數，你冇呢樣嘢，個實有人買 KFC 噶嘛。我知道唔好夾錯餐，唔好俾個客鬧，唔好找錯錢。其實唔難，因為手把眼見功夫。我覺得最難係我第一次企咁耐啦，應該係我人生入面。即係反而係體力方面。我覺得係體力大過我嗰個所謂嘅責任嘅壓力嘅。因為我覺得一個 part time 喺嗰度，其實難聽啲講係冇乜特別嘅責任咯，因為冇人會搶計，只係付出嘅體力就係不停咁樣企，或者可能嗰個生活嗰個時間係同我以前返學係完全唔一樣，就係返夜放好夜咁樣。咁呢一個可能係嗰陣時我第一次對成為一個大人。原來返工 part time 就係咁樣嘅體驗。你有冇一個諗法係第一份 part time 啊？嗰個錢係換到某一啲嘢。哇！呢個好問題啊，因為咧KFC 係俾 mean pay 嘅啫嘛，其實唔多嘅嗰個錢，但係你兒童儲蓄戶口咧，突然間有錢入去你個 account 咧，你係會有你終於可以自己買嘢，唔使問阿爸阿媽啦。嗰嚿錢嗰個快樂，但係你話嗰嚿錢大到買唔買到好多嘢，當然係買唔到好多嘢啦，因為其實你都係幾個鐘啫嘛，一個禮拜去。但係你發現咗銀行戶口，我原來自己企咁多個鐘，然後係可以換到錢，然後咧攞啲錢去同朋友食飯，去旺角行街買得意嘢，跟住就會有嗰個成功感。但係我覺得有啲病態嘅係，我由開始返第一份 KFC 之後啦，我係一路 keep 住有返 part time 直到我畢業，跟住就直接我中間冇停過冇賺，因為我發現原來返工賺錢都俾到一定程度嘅快樂我之後我就冇再停過，我直情係嚟到呢一度啦，我係落地第2個禮拜就開始正式返 part time。哇！係啊，呢個勁喎！我覺得變咗我嘅壓力咯，我覺得我一定要做嘢，我先係對自己負責任。我覺得我突然間個 mindset 就係變咗，如果我冇勞動力，我冇生產力，我就係唔啱。我覺得有少少變咗咁樣咯。我唔想即係譬如我唔想全部租都係靠自己 saving 啊。我唔想全部支出都係靠屋企人啊，或者點樣，就變咗我一定要返 part time。
而嗰個 desperate 係去到我明明我讀緊 master 係勁忙啦，完全焦頭爛額啦，我都走去翻 part time。但係你嗰陣時翻 part time 嗰個 driven force 係咩啊？係因為頭先你講嗰個，你覺得自己冇生產力嘅話，你就我覺得唔啱咯。呢個係後尾但係點解你會咁樣諗？我有啲興趣想知多啲呢個。我覺得嗰個唔啱係因為我覺得用人哋嘅錢真係唔啱咯。人哋嘅錢係屋企，即係譬如屋企，或者譬如你男朋友，即係另一半俾得多啲 Yeah. 或者我用緊自己嘅 saving，我冇 keep 住去有一個收入，新嘅資金，yeah. 因為我一路長期我都係有翻工，我畢業我有翻工，翻 full time，我搬過嚟我就要即刻揾 part time 啦，跟住再去到讀 master 嘅時候，其實我係唔應該翻 part time，我知，我諗翻轉頭我覺得我唔應該翻，因為一來我住好遠啊，然後特登翻嚟倫敦啊，但我想 keep 住自己係我要俾自己知道我有做緊嘢，我唔係完全躺平，完全廢嘅咁樣。哦，佢有啲病態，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我覺得你對自己有啲苛刻咯，你咁樣講嘅話。係啊，因為你都咁樣老實講就係你讀 master 嘅時候，好多人嘅 sole purpose 就係 OK 啊，我要做好呢一件事咯。如果佢真係要翻工，即係因為金錢壓力嘅話，佢哋可能會選擇讀2年 master，咁佢哋就可以一個 slower pace，佢哋可以一路有收入，然之後一路繼續讀。但係你係1年 master，但係你都 keep 住咁長咯。講緊我個 master 係我個 master 咧繼續做緊 design 啦，係要寫論文。係要做真衫，係要自己做真衫，跟住再加翻 part time。後尾係真係唔得嘅，後尾我有 meltdown 嘅。Yeah. 後尾我係發現我身體負荷唔到啦，因為我冇理由我通完我第二日再直踩翻工噶嘛。我有一段時間係咁樣嘅，我男朋友就勸我：你不如真係唔好再翻，我驚你黐線。跟住就停咗冇翻一排。到我真係讀完再搬翻嚟倫敦，我又即刻走咗去揾 part time。嗰陣時我畢咗業3個月內，我一定要揾到 full time。呢個係你對於自己嘅期望。我對自己嘅期望。但係冇成功到嘅。我後尾我係勁 depress，喺你識我之前我諗係我係一路做兼職喺眼鏡鋪兼職，大概10個月。我近1年我都揾唔到 part。講緊我揾唔到 full time 係我每一日都會逼自己要去揾工。我嗰時係逼自己每一日都要 send 5封 application，但係我都揾唔到，我就覺得我係一個唔合格嘅人啦，因為我揾唔到 full time 啊咁樣咯。我可唔可以講你係將呢一個，你覺得自己係咪一個成功或者自己係咪一個合格嘅人，同呢個工作tie in得太犀利啦？係，我有少少 workaholic 嘅，我係。你會唔會將工作嘅成就對等於你自己夠唔夠好啊？我會㗎。我慢慢學識我慢慢學識好啲嘅。我以前係會比較我嘅 title，我會諗我做咗咁耐係咪跳個水提升我都要做到呢一個職級咧？但係後尾我又發現好似都唔係啊，其實慢慢嚟都 OK。我覺得係當我成長到某一個年紀，或者我又 experience 咗唔同嘅嘢，就睇翻轉頭其實原來某一啲位都唔使對自己咁苛刻其實我冇經歷我做嗰10個月去賣眼鏡，我又冇，我又學到啲新嘅嘢嘅時候，其實都幾好啊！即係突然間講嘢又口齒伶俐咗，你突然間同人10個月不停同人講面對面同外國人講嘢講電話，我係超級唔中意講電話嘅人。到我可以同人無障礙地講電話，然後又識到啲你唔 out of conversation，out of 你原本嗰個工作嘅環境嘅知識，我覺得都幾得意。後尾諗翻轉頭，同埋都係份舒服嘅工。所以我覺得係啊，呢啲經驗都俾咗啲唔同嘅得着我，而喺我呢一個 adulting 嘅過程入面，冇呢啲得着又好似少咗啲嘢咯，好似會再平凡啲、普通啲咁樣。其實我都同你一樣咯。我係嗰陣時話要搬嚟英國嘅時候啦，即係我同另一半決定咗真係要搬嚟英國嘅時候咧，我係俾咗個目標自己係，我一日揾唔到工，我都一日唔飛咯。唔飛？即係你要喺香港揾到工。係，我係限死咗自己，我必須要喺我仲喺香港嘅時候，一定要揾到喺倫敦嘅工。如果唔係嘅話，我知道我自己一定係非常之唔安樂咯，飛得。
哦，係啊，好唔腳踏實地嘅感覺咯。我都幾扯嘅，老實講。嗰陣時我本身返緊香港嗰份工，我以為我可以有起碼1個月嘅時間去俾我執嘢啊、揾工啊咁樣啦。最後尾係冇呢個 option，因為我俾我嗰陣時個老細水到係話唔得啊，真係唔可以冇咗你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哋返多個月啊？咁樣啦。哦，你嗰個，跟住我有良心過意唔去啊，跟住我就好啦，幫你返多個月啦咁樣。我係一路執緊屋啦，一路揾緊對面嘅工啦，同時間亦都係返緊香港嗰份工嘅。hardcore，你覺得有冇見？你覺得有冇見真章嘅移民？我覺得移民係完全係大會考咯。到底你係咪 capable 自己照顧自己嘅 real trial 禮真咯？係啊，你知道我大學嘅時候我都喺英國讀書㗎嘛，同嗰陣時比係完全係兩回事咯。大學嘅時候我係屋企人有 support 㗎嘛，即係都係會俾零用錢啊嗰啲咁嘅嘢，我都基本上淨係需要專心讀書做個好學生就 OK。但係我知道今次係我唔會再有屋企人嘅 backup。哦，係兩袖清風咁樣嚟。兩袖清風咁樣嚟，跟住就去了。所以嗰個壓力係完全係 next level 咯。再 on top of that，我唔係淨係要照顧自己一個人咯，我仲要睇埋另外一半，同埋睇埋我哋兩個人嗰個相處、生活一啲 day to day 嘅東西。我覺得好彩嘅係未嚟之前我就已經揾到份工。我落地第2日我就開始開工。我覺得係完全，我同你嚟嗰 part 係完全唔一樣，因為我係嚟讀書跟住再做嘢㗎嘛。然後我嗰個真章係好多生活嘅瑣碎嘢，我從來未遇過。然後突然間發生咧，你就會發現做乜嘢啊？大人乜係咁嘅咩？自己一個住係咁，個個自己一個住咁爽。因為嗰陣時一到埗，我哋係住一啲。我唔係好肯定合唔合法啦，類share house 咁樣嘢，即係劏房嗰啲。係啦，劏房咁樣。我哋同 roommate 係出奇地夾得好，我哋而家仲有聯絡嘅，係台灣朋友嚟嘅。我哋嗰間劏房咧 boiler 係壞咗嘅，後尾我哋臨走前1個月嘅時候，咁嗰陣時個房東咧就係咁教我哋話：你重新熄機再開機啊！咁係唔 work 嘅。唔會嘅，咁你喺香港住，你從來都唔會有呢啲問題噶嘛。你屋企住，你唔會面對話你個熱水爐壞咗喎咁樣。咁你冇辦法啦。然後一屋都係女人咯，我哋嗰陣時隔離房係2個女仔啦，然後我同我另一半咁啊得1個男人，咁啊得佢識喺度開機熄機。最後我哋係要煲熱水沖涼，係真係喺廚房煲一煲熱水，然後溝凍水沖涼。我諗我哋咁樣沖涼咗大概3次，which FYI 我而家屋企嗰個水龍頭都壞咗，所以我而家都係咁慘重新經歷過，重新經歷過，所以我有好 experience。即係你好多呢啲瑣事，然後或者我同你講過啦，我租我讀大學嗰陣時嗰間屋，係因為我住喺倫敦以外嘅，咁完全就更加唔方便啦啲嘢，譬如有啲嘢壞咗。你係要你同個 agent 講 ，agent 就同個房東講，房東就同翻 agent 講，agent 再同翻你講啦，得唔得？跟住再約時間，呢一個 loop 係 loop 10次去 book 一樣嘢。咁嗰時我哋屋企壞乜嘢？我哋屋企壞抽氣扇。Oh my god！然後我哋係黑廁嚟嘅，咁你黑廁如果你冇抽氣扇係會發毛嗰啲嘢，嗰個天花板係會黑色一笪咁樣啦。然後法律上嚟講咧，如果佢發毛得太嚴重咧，其實你可以告嗰個房東嘅，因為你會屎嘅咁樣長遠落去，即係如果你聞得太多嗰啲毛菌嘅話。Anyway，咁我哋就同房東講唔得喎，我哋有個廁所個抽氣扇壞咗喎，咁我哋就同我哋 happy with 我哋用住第2個廁所先，但係你哋可唔可以揾人嚟整？因為如果你唔整，你入我數，咁我到時 deposit 俾你扣，咁我咪蝕咁樣。我哋住得好遠啦，而嗰啲維修嗰啲handyman 咧係1個禮拜咧，淨係得1至2日係會嚟我哋嗰個小鎮度維修成個小鎮唔同嘅屋嘅啫，因為個鎮真係太細啦。我同你講咪 Get Out 啦，嗰套戲叫做。我哋個鎮係好似 Get Out 咁樣嘅鎮嚟嘅咋，真係終於約到1個咯喎。咁隔咗2個禮拜之後，佢終於上嚟啦。咁咧，你哋諗我個抽氣扇係個圓形嘅嘢嚟嘅，佢拆咗個嘢落嚟咯，拆咗個咯，我個天花板有個窿噶咯噃。跟住咧，得我一個屋企啦嗰陣，咁我望咗下。我同我師傅講：師傅啊，你嗰個抽氣扇正方形，因為我望住盒嗰度，佢未開嘅。我話正方形喎，你 sure 你 sure 可以？佢又企喺度同我講：我哋試下咯。佢真係拆開咗個盒啦。
然後你細個 BB 嘅玩具咪圓形攝圓形嘅，咁我梗係知佢擺唔落啦。然後佢拎咗出嚟，跟住佢同我講：真係唔得喎！我再買過個新嘅啦。跟住佢買過個新咧，係要再同個房東講，因為佢買錯咗。然後佢就同房東講：我要再買個新去你間屋度整咁樣。最後嗰個天花板個窿係直到我走搬翻嚟倫敦嗰日，個天花板個窿都仲喺度。我係冇嗰個廁所係後尾我哋一路都冇用過，因為佢有個窿喺度，我哋唔知會唔會跌啲石屎落嚟啊，又唔知有冇啲咩會爬落嚟啊。咁我哋去第二個廁所沖涼。呢啲係我完全冇 expect 過我作為一個成年人，原來會有呢啲嘢玩㗎喎。你想唔想要帶多啲笑料？我仲有好多笑料㗎，我呢個 editing 嘅講。但我覺得你呢一個係完全係一個意志力嘅 training 咯。係意志力 training， 我覺得搬咗去嗰間屋之後咧，我學識咗點樣同嗰啲地產公司講嘢啦，然後點樣同人講你真係要幫我去整呢一樣嘢。以前同屋企人住你就唔會有呢啲嘢㗎嘛。都係佢哋處理㗎嘛。佢哋處理㗎嘛。我仲有壞雪櫃啊！我記得啊，我記得你講過呢個故事，可以分享下俾觀眾。呢個故事就係嗰陣時我好慳嘢，咁為咗煲湯咧，我哋會留啲雞骨，第二日可能煲湯咁樣啦。咁我就將個雞骨擺咗雪櫃，咁我就諗住第二日拎出嚟煲湯啦。總之個雞骨壞咗，咁我哋就知道個雪櫃瀨嘢啦，因為下面嗰層係結晒冰，然後上面係完全係室溫嘅雪櫃嚟嘅。Oh my god！講緊嗰陣時係冬天啦，咁就要去揾人搬雪櫃，而整雪櫃嗰啲就同我頭先上一個故事講，又係一個禮拜先嚟一次，然後你都要重新 loop 一次同 agent 房東嗰個 conversation 嗰個黑洞啊！我哋大概經歷咗2個禮拜冇雪櫃，然後我哋屋企去超級市場係我哋冇揸車嘅，亦都冇車搭嘅，嗰度係極荒蕪嘅地方。如果我哋行去買餸咧，去嗰啲好大嗰啲超級市場要行半個鐘。講緊嗰陣係冬天0度 around 0度嗰啲天氣，嗰陣時我哋係要差唔多每隔1日就要行去買餸一次，因為冇雪櫃用。我係完全冇 expect 過我會經歷呢一樣嘢，係意志力嘅挑戰咯。我嘅成年，即係我呢個成年禮嘅移民嘅呢個成年嘅考驗就係我嘅意志力夠唔夠堅定，可唔可以捱過？嗰陣時係我哋好慳啦，我哋係冇開過暖氣。我開暖氣係移咗民嚟大概2至3年先開暖氣。我嗰陣時係講佢着羽絨嘅，凍到要2個人着羽絨。跟住我哋嗰陣時冇雪櫃，你啲酒點樣凍咧？我哋就係打開個窗，擺支酒出去，擺支酒出去，跟住就吹凍佢咯。Oh my god！我哋試咗各樣嘅方法去維持我哋正常嘅生活啦。直到2個禮拜過咗去啦，嗰個人終於有一個新嘅雪櫃。我嗰陣我係想喊喎，如釋重負。如釋重負。我呢一啲係完全冇諗過我會經歷嘅日常嘅瑣事，係令我覺得係有進化。係，咁絕對係。你開始學識咗你呢啲實踐嘅時候，你係危機處理咯。我覺得危機處理係有所長進。絕對係升嗰個六角形個危機處理個點解佢出咗去？即係除咗同你話齋啦，搬出嚟同一半一齊住係一個 mentally 點樣去成為一個成年人咯？我覺得你算唔算咧？你點樣去同一個人合作？我覺得同居係合作嘅關係。哦，絕對同意啊！呢個係一個 teamwork， 然後你講嘅同人同居就係你成年嘅 mentally 嘅 practice 點樣去進化，而我嗰啲就係你真係 practical 生活上遇到呢啲事嘅時候，你要去做啲乜嘢去解決嗰個問題。係一個 learning experience 對於我嚟講，點樣去同另外一半溝通，點樣揾到嗰個 balance 係我唔會冇咗自己嗰個 identity，同時間我又增進緊我哋兩個之間嗰個感情，維繫緊呢段感情。我覺得好多嘢要學，好多嘢學緊。而當我仲係學緊嘅時候，我哋選擇咗打大佬就係移民。係啊，你 get 到我意思啊？即係好似係有少少調翻轉，即係好多人都係我同呢個人已經有一個好 solid 嘅 foundation 啦。然後我哋就決定，我哋 make 呢個 decision。OK，we're gonna do this together。但係我哋嗰陣時係 OK，我哋個 foundation 我哋仲 build 緊，仲係建立緊嗰個 foundation。但係我哋已經決定要嚟打大佬，嗰個 level of complexity 又多咗一個咯，又厚咗一層咯。我覺得你都好信任呢一段關係，你先會有呢一個
行咁大步去咁遠。當然移民呢個決定唔淨止係因為遇到佢啦，即係當然都有其他嘅因素啦。但係種種嘢加埋，我覺得係如果我依家唔做嘅話，我就之後唔會做咯。呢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解放咗我以前俾自己嘅一啲 responsibility，例如話我要 take care of others，我要睇住細路妹，我要睇住我啲 friend，whatever， 即係我啲 friend 有事我要喺度 ，I'm gonna be there for them。但係依家係 OK，I have to be there for myself， 因為我知道如果我再留喺香港嘅話，it's not going to be good for me。你有冇覺得你咁樣係用呢個現實去解決問題嚟換取你身心靈嘅自由？即係你 physically 你要面對好多呢啲問題啦，即係譬如同另一半同居，你點樣去學習溝通？但係 to a certain extent 你就換取作為一個成年人嘅某一種自由，就係我唔使再去承擔某一啲我唔 suppose 要處理嘅問題同責任。我覺得係啊！我自從做咗呢個決定之後，或者其實我未落呢個決定之前啦，我有個心態上面嘅轉變係，我發現咧，我係一個好容易將人哋嘅問題擺上自己個身上面嘅人嚟嘅。哦，攬咗上身。係。我深刻會覺得，因為我在乎呢一個人，所以我會好希望我可以 in any way possible 去幫助到佢。唔理係佢需要我嘅時候我出現，或者係 in whatever shape or form 嘅 support，我要喺度。呢個係我俾我自己嘅一個責任。我覺得都係一啲包袱。Maybe，但係去到有一個位嘅時候，我係覺得咁我自己咧，係突然之間有一下係有一個 mental shift 係咁我自己咧，即係當我 go out my ways 去幫助人哋嘅時候，我都要留翻嘢俾自己。如果唔係，我點樣自己幫自己？我覺得呢個係你其中一個成年嘅 moment 咯。你突然間叮，即係諗到呢一樣嘢，我要為自己咯。係。你有冇覺得係叮啊？呢個係原來即係我覺得我大到某一個歲，我要 suppose 我唔應該要咁樣做。你有一個覺悟。我反而係有嗰個對於自私呢一樣嘢有一個新嘅睇法咯。喺我 early 20s 同埋我 late 20s 嗰個其中一個好大嘅轉變係我對於自私呢樣嘢嘅睇法咯。啲人成日嚟講你好自私啊 ，you're so selfish，as if 呢個係一個負面嘅事情咯。係。但係其實 in a way 你 being selfish 係你 preserve 緊自己咯。係。你個底線喺邊度咯？我覺得我 early 20s 係仲係摸索緊究竟自己個底線喺邊度咯。我都覺得early 20s 我都有 experience 呢樣嘢，但你嗰個可能係朋友啦，我嗰個底線係做嘢，我真係社畜嚟嘅其實。Okay。我係會翻工願意去 OT 啦，O 到幾夜係講凌晨啦，因為以前份工係開會開到好夜。我係冇乜底線嘅翻工，以前係，即係人哋俾嘢我就會做，就算幾多，係啊，俾幾多嘢你做，我都會硬食，我係覺得 OK 去硬食呢一樣嘢。而我覺得嚟到呢度之後，我就發現其實唔使硬食嘅喎。係啊。佢其實可以講出嚟喎，公司個個都係咁自私㗎啦，話要話卸膊就卸膊咁，即係我當然唔係話卸膊係一件正確嘅事啦。但係 as if 我嘅最大得着係。as if 你做晒你嘅 task，其實你係有權 say no，你係要去，我覺得學識 say no 咯，個底線咯，你嗰個底線自己，唔係硬食，同埋你要為即係保護自己咯，喺好多唔同嘅嘢都唔可以俾人 overstep 你某一啲嘢嘅。100%。我哋可以做一個小總結咯，為呢集，我覺得頭先我哋都好似擺咗好多唔同嘅概念，分享咗好多大小嘅事情俾觀眾知。我覺得自己仲係一個成長緊嘅人咯，因為喺我嘅 early 20s 去到依家 late 20s， 俾我一個好大嘅諗法或者係一個概念。Adulting 就係 always learning 啦。作為一個大人，每日一篇，係啊，真係好似每日一篇，你每日都學啲新嘅嘢，唔單止學新嘅嘢咯。You're always trying， 係。You're always trying. You never stop trying。就係一路繼續行嗰條路咯。即係你問我咧，我就一定未 ready 㗎啦。即係睇下我咁嘅款，你就知。我唔覺得有任何人係認真，我真係唔覺得有任何人係 ready to be an adult。A/B test 咯，唔得咪試第二條路咯。對我嚟講 adulting 就係咁樣咯，你就係不停跌，再試，跌，
再試。我真係有啲問題想問觀眾，其實大家對於 adulting 呢一件事係點睇？歡迎喺我哋IG 留言，或者喺我哋 YouTube 下面留言，我哋會覆嘅。對於你嚟講，究竟成長係一個有冇啲咩特定嘅瞬間？可能有人同我一樣出糧嘅，係可能會唔會就係你翻第一個 part time 跟住出糧嘅時候，令到你覺得有一個我係大人啦咁樣嘅感覺？或者你有啲咩 achievement？你覺得我真係個大人啊！或者係你有啲咩衰咗，有啲咩失敗咗？我哋白姐姐信箱。好似 Yes 卡啊，唔係 Yes 卡 Yes 雜誌以前都有呢啲讀者投稿。係，我哋可以下一集又再 rewind 翻大家嘅答案咁樣。都可以，幾得意喎呢個。可以咁樣。我覺得可以啊。因為我哋有睇到，多謝大家睇我哋第一條片啊！感謝。我見到人話我哋兩個把聲好好聽啊！多謝你。多謝。ASMR。好啦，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又支持我哋。多謝。我哋係咪要 shout out 嗰啲咩？記得 follow、subscribe 同埋 comment。記得 like、follow、subscribe 同埋記得開啟小鈴鐺啊！救命啊！好尷尬啊！都係嘅，同埋記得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Threads，我哋喺上面都幾活躍嘅。係，我哋會努力啲活躍㗎啦。我而家好 respect 所有 OL、KOL。好，我哋係咪 OL、KOL？我哋都係 OL、KOL。好，多謝大家，下次見，拜拜。好。